俾個機會我分享我見證啦。咁開始就係講翻我以前啦。如果你問我以前係一個咩嘅人嘅時候，我可以同大家講，我係一個好自私，一個好覺得自己咩都好叻，一個覺得自己可以解決任何問題，一個我唔覺得我需要任何人幫助我嘅一個人。亦都因為咁，我好多時候我都係即係收埋自己，都唔敢同人分享，或者同其他朋友講我需要。係咯，即係好多時我都係有咩事我都唔敢講，我都留翻喺我心裏邊。你怕醜啫。咁亦都我其實人生都有個目標，就揾錢，就揾好多錢。點解？因為錢對我嚟講，我覺得係等於成功，錢係等於人哋會尊重我，人哋會可以錢可以fulfill 我嘅物質上嘅需要，錢係等於快樂。但係最緊要錢可以得到，我覺得就係可以填補咗我心裏面嘅空虛，佢可以俾到我一種安全感。但係亦都係因為我太想得到呢個目標嘅時候，我開始慢慢都唔理任何啲乜嘢，我都慢慢踏入咗一啲唔應該走嘅途徑去得到呢個目標。亦都因為呢個無形嘅壓力，我都有俾好多藉口，自己去做咗一啲好唔啱嘅嘢，亦都有好多不良嗜好，好多壞習慣。我就沉迷過飲酒，亦都有時間好沉迷賭博，亦都開始食煙。但係當我一路揾多啲錢嘅時候，呢個態度亦都冇改變到。我只係繼續我呢個態度更加越嚟越差。我開始同人比較，我覺得人哋有嘅嘢我一定要有，人哋冇嘅嘢我都要有。我開始好貪心，我好妒忌。我其實我成日都要想好過其他人，我一定要叻過其他人。之後我結咗婚，生咗第一個小朋友 Nathan。我以為啲人生嘅大事可以轉變我嘅態度，轉變我生命，但係冇轉變到。1年前，我嚟到透過我老婆嘅邀請，因為佢都開始尋求神嘅時候，我透過佢嘅邀請嚟到 Sunrise 嘅教會。開頭都係諗住係即係陪我老婆陪個仔咁樣。但係透過開始一路慢慢聽sermon 嘅時候，聽講道嘅時候，亦都好幸福到遇見到 Pastor Jimmy。我哋有出去食飯，我哋出去食 lunch， 我哋有分享大家嘅需要，分享神嘅話語。我開始明白咩叫生命，咩叫真正嘅生命。真正嘅生命就係愛，係神俾我哋嘅愛。亦都我找到人生嘅方向，呢個方向就係尋求神。我開始後悔我之前做錯咗好多唔應該做嘅嘢，我都向神面前開始認錯。跟住我已經冇沉迷賭博，我已經冇沉迷飲酒，我已經戒咗煙。呢啲唔係我自己可以做到嘅嘢，係神喺我心裏面工作，喺我身上工作。但係最緊要嘅嘢就係今日神可以俾個機會我悔改，因為我一直都冇去承認我天上嘅父親。我而家嘅生活係點樣？我而家生活好精彩，點解咁講？我呢個禮拜星期一，我有一班好好嘅籃球隊弟兄同我一齊練波。我以前呢都係冇機會做呢樣嘢。星期四我會去祈禱會，有機會有一班好好嘅弟兄姊妹可以分享大家嘅需要。星期五我去咗小組，一班我識咗唔係好耐嘅弟兄，但係一班真係好關心自己嘅弟兄。星期日嚟到呢個家，嚟到屬靈嘅家，有機會同一班真係好似屋企人嘅弟兄姊妹一齊敬拜。呢個就係我而家嘅生活。神好祝福我，神好祝福我屋企。但係神俾到我最好嘅嘢，就係俾到我一份平安。我唔需要擔心啲咩，因為我知道神與我同在。我好感恩，我好知足。我真係覺得神俾咗我好多嘢，原來呢啲嘢亦都唔係必然嘅。你嘅健康，你屋企，你屋企人，你個老婆，你個仔女，你一些朋友。呢啲係神賜俾你哋每一位，真係唔係必然嘅。
我而家真係覺得好快樂，真正嘅冇壓力，真係可以專心咁尋求神。咁好多謝今日呢個係我見證，好多謝你哋今日都嚟到呢個當中，我成家人今日真係全部嚟晒嚟支持我，我一班咁多一班嚟信主嘅朋友，亦都今日都嚟支持我，亦都見到好多新面孔。點解我咁講咧？就係因為呢個我想同大家講，呢個真係唔係巧合。1年前我就係坐喺你哋嘅座位，1年後神改變咗我，神改變咗我生命，神俾我話俾我聽，知道乜嘢叫人生嘅方向。感謝主，願主祝福你。我要謙卑，我要順，我想去謙卑順服做神嘅精兵，為你打仗。個 moment 又嚟，個 moment。我要同你一刀兩斷，我要同你冇晒瓜葛。你哋都喺我哋眾位嘅親朋戚友面前，一人面前作出呢一個承諾。我要有生命改變，用自己嘅生命改變其他人嘅生命。Amen。Simon，我想問你，你係咪已經承認自己係罪人？你願意領受耶穌基督赦罪嘅恩典？你願意悔改跟隨佢？我願意。Simon，我再問你第二個問題，你係咪願意喺眾人面前、喺神同鬼魔面前，都承認從今以後你一生都要跟隨耶穌，永不退後，永不回頭？我願意。好。既然 Simon 你願意喺眾人面前、神同鬼魔面前作咁嘅見證。